波叫咩啊？你唔好企嗰度，你唔好企嗰度。右避。射埋，射埋。冇縮啊！奇哥，冇縮啊！好嘢啦，大家用頭啦嘛。好似我上啦上啦，入去。射佢啊！轉身走。抹翻自己嗰個啊！抹翻自己嗰個。呢個本15分鐘。我決定，如果陣間阿富唔好騷擾球證。單止唔俾翻我，仲要踩後，我仲要踩後，我仲要。但係兜場對呢場比係翻，我寧願踩後叫佢自己去追啊！係啊。你唔係温書咩？你啊！轉身有啦，射地板啊！跑咗。一嘢篤咗入地。係我唔逼佢呢下。係翻自己嗰個。行之後，你唔擺低個波佢咧，佢都唔會執到數㗎，佢擺低咗先計嘅。我哋撲街嚟㗎咋呢個。Easy。我知道。我冇理由俾佢啊！我冇咁衰，我未去到咁衰。多幾多秒？Có cái vô rồi. Dạ, thắng không được. Không xếp không?係啊，封佢射波啊！封死封佢！睇翻自己嗰個，封射波！上啦上啦！有啦！
做福出一半就唔好出啦，出一半真係唔好出啦，你出咗。喂，醒神啊！瞓着咗啊，龍門。佢張車爬下係啊，佢爬下輕車龍門，瞓着咗啊！起身！吃晒！我諗下計仔點樣做，諗下計仔點做。屌佢係咁掟出嘅，咁你梗係開管嘛？你好似2分。我都知道你啊，翻啊！首先下一球嘅啦，屌你後面，跟住佢一腳懟落去。係啊，唔知啊。得我踢得喐。係咁出咗嚟大對嘅，而家都係冇辦法抱住佢哋佢嗰度都唔係有好多人都好過佢哋嘅。佢如果咁樣，企喺入面佢都要諗下自己嘅。唔係我認真有睇，分分鐘好過好唔多。但係唔計身體，唔計身體碰撞，唔計腳力。冇嘢計㗎喎。冇有選係。大傷完之後已經，但係佢一路係等人。唔係龜步入選真係奇蹟，史東斯入選先係一個奇蹟啊！搞錯啊，史東斯入。呢啲咪就係真係，呢啲咪就係識人喎，識人。呢啲就係契仔嘅分別。又就好想契仔食3支劇，入都唔出啦。好在。喂，唔係，做咩唔合？攞到喎。壓力太細啦。係全部人都冇人。有呢個，呢邊有。攞位，上啊！因為每邊有一次啊嘛，一人1分鐘。咁我阿 Sir 好好地。我 Sir 應該冇咩。
過直情好多人，好多人試過。阿姐講得錯，冇啦，一人一次嘅啫嘛。俾人炸死。炸死呢單嘢我熟啊！打條門我炸死過啊！爹哋你覺唔覺得你只用過係啊，真係食緊。射咗兩條死球，啲死球。仲有5分鐘啊！仲有6分鐘啊！兩次3歐啊！喂，有啲頭先你哋嗰場嘅感覺，係啊一領先就即刻踢到走啦。應該冇咁。啊？點解我哋冇加？爹哋點解冇加咗？係喎，當佢唔入啊嘛。啱唔入？喂！追翻！慢慢上啊！報轉身！喂，有我一份功勞啊，大佬！有我一份功勞啊！炸咗佢！射埋自己，食得滯啊！落翻嚟追翻！對面踢少咗喎。精神啲啊！落翻嚟！落翻！我隔離又傷一件，隔離又傷咗咩？又傷龍，係又傷。上啊！兩邊。底線。清！好個。3分鐘。落翻嚟啊！落翻嚟，唔要前面，落翻嚟。啲啊嘛。我唔知係咪佢應該係佢嘅。係啊，我啱啱嗌佢唔到。2-1。
閃一個防線。踢花佢唔會經常到㗎。我哋中入。康寧都。咁抵啊！波！好吧。OK，靚波啊！1分鐘。頂住啊！1分鐘到啦。哎呀！掂落去走啊！打翻人！掂落去走啊！1 2，左腳射得。哎呀！唔係對人哋嗰場好似未完。半分鐘。頂住啊！喂！頂爆佢！做咩啊？撞到啊？喂，做咩撞到啊？佢自己頂咗啊！哦。個波好硬啊！而家。大興！1分鐘到嘅。你炸死！好搞啊！最後1分鐘到。波！我睇北區時都係咁。我揼死一刻上啊！不過佢過頭啊！你等佢俾嗰下先走，你等佢俾嗰下先走。我應該完。